原來你可以唔使離開香港，through online 你都可以合法咁樣喺美國度註冊，因為我真係想結婚，我哋想要嗰個證書，證真係要真係合合法法嗰個嗰隻證書。俾錢嗰刻，我見到好細隻字嗰張 shirt 啊，紀念結婚證書。咁你哋做過 same sex wedding 最難忘嘅一個 wedding 係咩咧？佢哋相愛咗幾耐啊？都半個世紀㗎啦。你有冇試過處理係結婚又係你哋負責，離婚都係你哋負責？幾個客都係咁啊？嚇！唔係一係啊，唔係一 pair。唔係多過一 pair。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今夜不接菜。我係 Sharona Sir。今日咧好夢幻啊！係點樣玩法咧？點解咧？因為請嚟咧兩位咧非常之勁嘅打造童話式嘅婚禮嘅 wedding planner 啦，就係有阿 Kurt 同埋阿咩 Vicky。Hello，我兩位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先呢？簡單。你嘅工作或者你嘅工作佢未望啊嘛，我哋 part 啖酒先係咪啊？ ，sorry，飲啖酒先。我飲。你飲。我你講。我係 Mac 啦，咁我係wedding planner 啦，咁公司就係 Next Chapter。阿 Kurt 係背後嘅女人。哇！即係呢個係前面嘅，即係係你前面嘅。唔好咁講，佢拱我向後。係。即係你唔好阻住我。無聊啊！咁你公司個名叫 Next Chapter，點解叫 Next Chapter 嘅？可唔可以問下？結婚係人生嘅 Next Chapter， Next Chapter 就係咁簡單啦。就係咁簡單。做呢行做咗7年，仲有7年，七係咪年㗎？係咪㗎？你數數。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突然間數學題，咁你哋係係喎，今年再經歷埋有幾年啊？即係計完之後，你計唔到計完之後我哋真係做咗7 7年。年係嘅7年。咁你經歷咗嗰個叫咩啊？pandemic COVID 係啊，Covid 嗰段時間係有冇影響到你哋嘅生意或者係？大影響啊！嗰一刻淨係想死添啦。哦，咁係咪真係即係你哋接收嘅 case 所以好差嘅呢件事？係咪真係少咗好多？其實係因為我哋本身公司開業嗰陣時候係專做 LGBTQ couple 嘅， OK，咁變相就即係我哋個 market 就好 niche 啦。係然後其實香港佢冇辦法可以我應該話咁樣講，我哋唔係淨係做 planner 嘅工作，我哋一開始咧係做註冊嘅工作起家嘅。哦，係啦，咁所以如果一註冊嘅話，你根本香港冇得住，我一定要飛去海外做註冊。係一有 covid，一有所有嘢你全部封關，我冇得飛嗰刻，我就覺得哇大鑊啦，點算？跟住好多人都 cancel 啊，即係算啦，或者 postpone 啊嗰樣嘢，咁就好麻煩啦咁樣。咁然之後，我哋都覺得都好彩，同埋即係本身我哋都係我同佢都係嗰啲冇理由唔得嘅，因為僅有方法做到一件事嘅人。咁所以就不停揾，咁啊好彩亦都揾到一個方案，就係話原來你可以唔使離開香港，through online 你都可以合法咁樣喺美國度註冊。OK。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就引入咗嚟香港，就好啦，我哋喺香港做啦咁樣。咁當然引入之前我哋就揾咗好多律師去問啊，去研究啊，去做多嘢啦咁樣。咁跟住就咁又起死回生喎，又救到我哋咯喎。嗰刻就好，即係對所有人嚟講都覺得好創新。咦？點解你可以online 你就可以註冊結婚啊？你唔使離開香港啊咁樣咁啊，所以嗰輪就叫做捱過咗嗰段時間啦咁樣。所以就係 nothing is impossible, I'm possible, right? OK。點解會想做呢個即係註冊啦，同埋 wedding planner 嘅咧？咩原因驅使你哋展開呢個7年嘅非常之好嘅 career 咧？其實真係為啖氣嘅啫。為咩氣啊？為咩？真係嬲，生氣原來係。因為我哋喺結婚之前咧，其實咧我哋都係好似平時啲 couple 咁樣啦，去婚展啊，去周圍去睇啊咁樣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預咗好多都係歧視啦，亦都有啲係好荒謬嘅説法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唔忿氣。咁點解我哋自己唔荒謬嘅説法咧？可唔可以講個經歷嚟聽？呢個係你哋結婚嘅時候嘅經歷。冇錯，可唔可以講下？我哋你哋有啖氣可以維持到7年，然後造福好多 LGBTQ 嘅想結婚嘅 wedding 嘅。咁我哋喺婚展嘅時候，咁我講一 part 啦，都幾搞笑嘅，就係我哋去問下攝影師，揾攝影師咁樣睇下可以去邊度去影相啦。跟住個攝影師同我話：你哋去邊度影相都得㗎啦，我哋幫佢 key 上去咪得咯。嚇？係啊，即係咁冇禮貌。我想去影極光喎，咁我哋可以去邊啲國家啊？咁嗰陣時真係唔知㗎嘛，去問。跟住話你去到我幫你影完之後，幫你 key 上去都得㗎。
即係而家諗翻轉頭，當時嘅意思可能個意思上係極光你唔係咁容易追到嘅。哦咁你可能去到個地方，如果你嗰晚影真係冇嘅話，我幫你 key 上去啦。不過佢後邊又補一句，所以你邊度影都一樣嘅。咁我覺得你咁樣講又唔 OK 啦。同埋佢哋咧就會係咁啊！你俾錢啦，俾錢啦，俾咗先啦係，跟住之後先至再算啦。哇！你咁樣呢個呢個説話已經令到我唔想俾錢。呢個係好係 typical 啊分展嗰個係情況。哦，OK，係啊咁當時我哋都唔知行內嗰個情況係點啊，即係我哋都係一個小白咁樣走入去。係咁佢就拉你埋台就講，跟住又我哋起身又另一個人拉我哋埋台又講咁樣。係咁可能除咗影相呢個問題之外啦，咁我哋着重嘅，因為我哋真係想結婚，我哋想要嗰個證書證真係要真係合合法嗰個法嗰隻證書。咁我哋就最後揾咗啲去 so call 自己都係 planner 嘅啲公司啦，但係其實佢個 travel agents 開另一條 line 就做婚禮嘅，咁我唔講邊間啦，但係就去日本講一個咁樣啦字啦。，係啊。去日本就自己諗啦。anyway 係啦，咁就同我講，我哋想結婚咁話，好啊，日本啦，咁樣介紹咗好多教堂啊，各樣嘢啊，好靚啊，呢樣嗰樣咁樣。咁跟住之後講到尾，我都諗住OK 啦，都包咁多嘢，俾錢啦咁樣。臨俾錢嗰刻，我見到好細隻字嗰張 shirt 啊，紀念結婚證書。我話咩叫紀念結婚證書啊？講衰大啲大啲啊！紀念係啊，係啊紀念㗎咋咁樣。我話嚇，但係我真係想結婚喎，我想真係簽咗結婚喎，即係我叫佢做老婆嗰種喎咁樣。你唔會註冊到㗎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就係話點解唔問清楚，因為我知道香港就係唔合法噶嘛。係好係。驚講呢句啊嘛。嘛。咁然之後係咩國家先係合法？其實係應該要 search 定噶嘛。係啦，但係所以你就會覺得當刻就佢應該會知道嘅。係啦，點知佢就話俾你聽，我冇㗎，紀念㗎咋，即係你係啦當。跟住我就係問，咁邊啲國家得啊？佢就答我，其實唔知。哦，咁即係就喺呢個範疇就唔專業，就攞咗個名就係結婚。總之你想結婚就嚟啦，合唔合法就唔關事嘅，係啦，我哋呢啲就唔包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即係可能嗰張結婚證書係佢哋公司俾你嘅咁樣咯。大啲你喺呢一間公司入邊，你係結咗婚㗎唔啦。係咁，原來都未係最癲。最之後我哋真係即係一路做嘅時候，頭先我咪講過我哋引入咗一個 online 嘅方法嘅。係咁我其實 which is 我哋而家一路都有做嘅。有時我哋甚至乎去一啲本身未有得註冊嘅地方，我哋照樣用呢個 online 形式去做，即係照樣喺嗰度做 wedding。咁啊，例如日本都係其中一個地方。咁當我幫個客去做 search 嘅時候，嗰個客都係想要我想要乜教堂乜教堂咁樣啦。原來嗰啲教堂係唔可以俾 same sex 收，就算儀式性結婚都唔得㗎。因為佢哋嘅宗教。 Exactly，因為真係教會 own 嘅嗰個 property，係。所以一定要個教會 OK 你先 OK。就算即係話，如如果我當時真係俾咗，我我就冇咗啦。因為你都係想去教影相嘅時候俾人堂，趕去到先作得乜嘅，係但係 discuss 咁樣，我真係咁樣好慘喎。係啊，OK。 Oh no！咁其實我想問，如果有人要求去教堂嘅話，有冇地球上面有冇一個教堂係可以？有冰島，哦，冰島有80幾間教堂，80幾間教堂都歡迎你。哦，即係佢哋係唔關個 religious，定係有個 religious 應該話但係都歡迎。 sorry，應該係有啲關，有啲唔關，係啦。要即係點為之 depends on 邊即係 own 嗰個 church 嗰個教會係啦，嗰個或者嗰個 organisation 啦，睇佢哋俾唔俾。有啲係俾嘅，有啲係唔俾嘅。但係 OK，冰島嚟講就大部分都俾。哦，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好嚮往一個 church 嘅 wedding 啊嗰樣嘢，咁我哋都會話冰島你會選擇好多咁樣。咁如果近香港啲咧，冰島好遠啊！我諗起你呢兩個字咧，都個 budget 都真係唔少嘢話你聽係嘛？平過香港教。吓？係啊。咁我想問客人係咪最多？即係問就係冰島係最多嘅人選擇嘅地方嚟㗎？其實應該咁講，因為我哋公司咧就做有7個國家啦。咁、我哋其實都之前已經做晒 research，其實即係全球嘅話，你有成30幾個國家可以做到，但係只能夠即係可以 fulfill 到香港人去做結婚嘅話咧，其實得7個國家咯。係邊7個咧？邊七個啊？冰島、丹麥、加拿大、蘇格蘭、澳洲、泰國同埋我哋嘅 USA 嗰個即係免費婚禮， OK，係啦 OK，咁樣。哦，即係台灣係唔得㗎，反而。其實都唔係嘅，5至7個嘅可以做到，純粹我哋做緊7個啫。
我就係話 fulfill 到香港人可以去到做到嘅嘢。唔係，咁你關島啊、塞班啊，即係嗰啲，即係哦嗰啲都都有 fulfill 嘅。到係㗎係啦，係㗎。 sorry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因為 fulfill 到有好多條件係點為之嘅，咁每 fulfill 到咧個國家都有唔同條件，同埋香港人好難請假，呢個都係一個點樣問 fulfill 題。係個意思係咩？例如可能你逗留嗰個時間上啦啊，跟住之後有啲文件上啦咁樣咯，呢啲哦係啊。哦，除咗呢7個，仲有咩國家？即係譬如應該咁講，譬如有啲國家係眾所周知就荷蘭咁樣計啦，或者法國咁，佢哋都可以結婚㗎 same sex。個問題係，但係你其中一方最少其中一方要係法國人哦，嚇，譬如台灣咁，台灣都係係啦台灣你一定要係台灣。係你唔可以哦兩個香港人過去咁樣。哦，即係頭先即係比較普遍就係嗰7個國家就係兩個香港人，就算唔係當地嘅人都可以國民子民咧，都都可可以結婚。我明白。係啦係啦咁我想問下你哋做咗7年咁耐啦，你有冇做過？你係除咗同性之外，你異性有冇做嘅咧？有咁你覺得同性婚姻同異性婚姻最大嘅分別係咩？同性嘅話就真係好真心嘅去做，即係去行禮啦。咁但係異性嘅話咧，佢哋真係有好大部分都要 fulfill 翻屋企人，好似做戲咁樣。死啦！佢會得罪好多人。唔會，唔係咁，因為其實好多好多異性嘅，因為可能佢哋都係屋企人逼啊，或者差唔多年紀啊，唔係咁樣係嘛？應該係話屋企人有好多要求，啊，OK 而 OK 佢好多都係因為父母想點，佢哋就因為想即係做場安慰 show 咁四大長樣咯老，咁啊我就做一場好大，其實可能係想世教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都差唔多，差唔多。同埋有啲就係有啲要跟翻傳統噶嘛。咁我哋就可以唔跟傳統噶嘛。但係咧，始終上一輩嗰啲都會有啲傳統嘅留落嚟咁樣，佢哋就想要一路咁樣傳落去咁樣咯。咁係咪好多 same sex 嘅 wedding 或者即係佢搞嘅嘢係咪都會有傳統喺入邊㗎？有部分會哦，係啊即係都係斟茶啊。係有部分都會想做呢一啲，戴嗰啲係啦，又戴晒金啊嗰啲咁樣咯。咁我想問價錢上面咧，係異性婚姻同埋同性婚姻有冇好大分別㗎？或者應該咁講，即係我哋見到啊，有時咧佢哋係應該咁講譬如我哋有啲有對 couple 兩個人嘅啫，係去丹麥結婚嗰度，佢哋兩個人結婚，跟住包個城堡、包馬車、放煙花、包咗隊 crew 去影相、包所有嘢，淨係兩個人。佢哋好嚮往就係兩個人可以擁有自己最童話式佢哋最想要嘅婚禮，咁就使咗。我諗最後埋單都50-60萬港紙，50-60萬港紙就淨係做啲咁嘅嘢，去借兩個嘅啫。咁但係調翻轉喎，可能你一對 straight couple 喺香港，佢都未必願意使50-60萬去結一場婚，因為有機會係佢結嗰場婚唔係佢自己心目中最嚮往、最想要嘅嘢。可能佢會想我俾10-20萬結婚啦，擺完場酒做晒所有嘢啦，即係都開心嘅，同朋友屋企人食飯結婚 OK 嘅。可能剩低40萬就會想去買樓啊，攞嚟供樓啊嗰樣嘢。咁佢即係大家使錢嘅方法唔一樣，所以我唔可以話佢哋有咩咁樣唔同。係啦，我諗大家對愛情或者對結婚嗰件事嘅追求都唔一樣嘅。哦，咁嗱，你講話即係同性同異性嘅分別啦。咁啊，同性方面啊，即係你主力係做 LGBTQ 啦。咁你覺得男同女嘅 wedding 有冇分別咧？應付兩種唔同嘅要求咯，佢哋點樣係會兩種唔同要求？笑到咁嘅樣。都明顯嘅，都明顯嘅，係啦，因為始終本身 LGBTQ 嘅人咧都會想做一啲特別嘢噶嘛，係啊，但係特別得嚟嘅話咧，女仔都會嚮往比較公主啊，或者係嚮往比較 fairy tale 嗰種嘅感覺啊，即係都要戴皇夢冠幻啲嘅感覺嘅個都要，啊嘛，有馬車嘅。但係男士唔係，男男士士嘅話簡單啲佢哋唔係啊，佢哋嘅話要再獨特啲，竟然係啊。可以點樣係點樣獨特啲？你點樣？你最獨特嗰係點樣嚟講嚟聽下先？嗱，你講一講女最夢幻、最童話嗰個故事係點，同埋講下男最獨特係點先？係咪兩個都係公主咁樣啊？唔係女嘅，頭先佢講咗啦，其實佢講嗰個就係女啦，係啦，咁就要馬車啊，要好公主式嘅感覺啊，咁樣啦。咁但係男嘅話咧，做個就係要，喂，我要夠型，我要夠 cool，我要夠冇做過嘅嘢，
咁樣咯。咁係咩咧？例如就係我當啦，可能做一個 arch 咁計啊，arch 嘅話，喂我要未見過嘅，即係人哋嗰啲拱形啊、人形咯柱形啊、正方形啊呢啲唔得，我一定要一啲你幫我諗啊，我唔知，你幫我諗出嚟咁樣。咁你最尾諗咗啲咩咧？大最衛尾型，一個大衛滿意嘅嘅。最尾諗咗個滿意嘅，係啦，係滿意嘅？點樣啊？你整咗啲咩出嚟啊？整咗個你會唔會講出嚟？我哋 search 到。整咗一啲特別嘅形狀啦，咁但係都靚嘅，係啦，亦都可以滿足到佢嗰個場地要求嘅。睇都唔話你知，死都唔講。好死都都場地喺邊㗎？場地就喺丹麥嘅，丹麥。哦即係其實都係比較多係 destination wedding 多啲喎，係嘛？嗯，係近排係多咗，即係近呢唔喺兩香港嘅。係啊呢幾年嘅話就會多翻去有 overseas 多。冇話喺外國搞婚禮嗰個錢係真係要用多啲？係咯，香港搞同外國搞，即係一個 in general 嘅 average 嘅。啊，in general 其實你問我咧，香港搞咧，實質上真係貴過喺外國搞嘅。個點解咧原因因為我唔明喎場地佢意思係同等嘅 quality，係啦，同等嘅 quality 係啦，因為坦白講喺外國佢哋好少嗰啲酒樓式嗰啲連鎖場地咧，其實好少嘅。但係香港我哋好多呢類型。咁當然如果你攞呢類型去比較，咁梗係香港平啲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要同樣 quality 嘅嘢，其實外國我覺得係即係大家計翻條數，外國係平啲嘅。划算係啦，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要 include 埋機票、酒店呢啲，咁就唔係咁樣計啦，咁樣。哦係啦，OK。咁你哋做過 same sex wedding 最難忘嘅一個 wedding 係咩咧？係最難忘啊，反而係最難忘係嗰 pair couple 啊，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個年紀真係好高，大。係啊，係幾你唔會高諗到差唔多80歲， 80歲？係啊。佢哋相愛咗幾耐啊？都半個世紀㗎啦，咁佢哋都拍咗好耐，即係你諗下，佢哋相處咗半個世紀喎，即係以前係唔會公開㗎嘛，到你而家佢有咗定有定哋勁先。有呢個膽量去公開，仲要做埋結婚。哦，佢哋係邀請埋自己嘅屋企人。佢哋有啊，佢哋有冇經歷過係真係，譬如佢哋要異性婚姻先，因為以前嘅屋企人，然之後佢哋又冇，哦，即係佢哋佢哋真係由頭由頭到尾尾都係對，方。係啊係啊哦，咁你哋做過最多人嘅 wedding 係幾多人啊？即係真係飛去外國嘅，做過最多，係咪都係 same sex 嘅咩？差唔多100人。Same 即 sex 係都唔會多過。 182，差唔多都係呢啲數咁。你係要照顧埋呢120人，即係你使唔使 plan 埋啊？佢哋要住邊啊？咁樣嗰啲，即係啲 guest 點樣點樣？部分會幫佢哋照顧咯，係啊。哦，然後係啊你就可能提供可能有啲即係太多人啦，咁就住喺另外一個地方咁。即係都會recommend 俾佢哋聽邊間酒店會方便啲啊，跟住嗰邊嘅一般嘅交通會係點樣啊，跟住之後當日嘅話嘅安排又可以點樣啊，咁樣俾 suggestion 佢哋，咁啲 guest 就自己自由地去決定咯。係啊我覺得喺外國結婚咧，嗰個感覺個氛圍真係好唔同。我啱啱先去完一個婚禮啫嘛。係係有乜嘢爆咧？吓？有咩爆嘢爆？我真係好開心。澳洲飲到癲嘅喎，吓？飲到癲嘅喎澳洲。我 sorry，因為我係做姊妹啦，我好緊張，我想成個 wedding 好，所以咧成個 wedding 我係好緊張，但係我好開心。咁但係總之我覺得喺外國你又可以放煙花啦，跟住之後嗰個氛圍，成件事個感覺，同埋因為我唔知因為我喺澳洲嘛，嗰個日頭咧好長啊個時間，係。即係你影相所有嘅嘢係真係好正，所以我覺得其實唔係香港結婚嗰個即係無論係 same 唔 same sex 都好，我覺得喺外國結婚，如果個 quality 又好啲嘅話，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下咯。係啊，我都係會中意喺外國結婚嘅，因為冇咁局促咯。香港好快啊嘛，即係可能個地方都大好多啦。係咁嗱，你哋做咗7年，我想問下你有冇遇過最好嘅 client 係點咧？最好嘅 client 已經做咗 friend 啦，做咗朋友，做咗朋友添啦。點係啊解係咩令到你覺得佢好好咁樣啊？大家嗰種溝通啊，或者個 vibe 啊，都已經變咗好似好 friend 咁樣幫大家咁樣。你本身係啊係真係唔識嘅，即係真係唔識啊，係啊，真係㗎， plan 跟住然之後就做咗朋友。冇錯哦咁其實我問你最好咧，都唔係真係想問你最好嘅，係我係想問你最衰係點嘅。
係喎，咁啊係喎，真喎。咁你每一個行業你都會遇到西客你得你啲好客係點啫？你好想啊，咁啊係。有冇西客啊？係最西嘅客，最難頂嘅客係點咧？其實好得意嘅。如果我同佢見客咧係好唔同嘅。如果佢見客咧，咁佢即係有佢嗰套啦，佢會同個客好容易打成一片啦。我見客唔係啊，大家唔肯 fight， 我話問完啊嘛 ，OK， 咁我帶翻你出lift 口嗰邊咁樣，咁我就會同佢行咗過去。即係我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就揾我註冊做文件冇問題，我咪幫你做咯。大家做完咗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要我做 planning 嘅，如果之間大家冇一個共同方向，或者大家唔 align，其實講下大家鬧交冇乜意思。我要退錢俾你，或者大家唔啦，你又要過嚟同我話攞翻晒啲錢，我又做咗嘢咁大家唔開心。我寧願就唔好一開始就呢段感情就唔好落去啦。即係你係倒米嘅，阿 Kurt 就係倒米嘅，阿 Matt 就真係賺錢嘅。我唔中意我見客㗎，所以但係我想問，呢個係蝕本貨。但係我想問點解會搞到咁嘅？通常點解？因為如果佢揾你註冊，大家都係向一個共同嘅目標啫嘛。Suppose 係，如果你淨係註冊好簡單，文件所有嘢都好簡單嘅。咁但係即係好簡單嘅意思係我唔需要同你有好多嘅心靈上嘅交流。係。但係 planning 其實某程度上，我覺得係需要心靈上嘅交流嘅。係。因為我要了解嘅唔係淨係話你話個婚禮做得靚，你同我靚嘅定義都唔同嘅喎。係。你話想舒服，你同我舒服嘅定義都唔同嘅喎。跟住你話要型，你同我型嘅定義都唔一樣嘅喎。但係如果當你係型就得㗎啦，咁我問你追問多啲 deep 啲嘅嘢，你又唔願意分享，唔願意講嘅時候，我根本永遠都冇辦法達到你想要嗰樣嘢。咁有冇真係遇到咁樣嘅客人咧？多數唔係我接到嘅呢啲客。因為你通常係文件上面嘅嘢，即係可能啲文件程序同埋一開始 planning， 正如我所講，我一問即係嗰刻我已經同你溝通，已經知道你係一個願意講定係唔願意講嘅人。唔願意講，大家到最後唔開心，咁不如一開始就唔好啦。我淨係幫你做文件嗰 part 就算啦。咁樣。然後即係你意思你交俾佢啦？唔係啊，我淨講咗就走啦已經。我真係帶佢走。係啊。咁你點樣講啊？我想問，即係可能我都想 plan 埋㗎，咁樣然之後點樣拒絕？咁我就會首先會問你 ，OK，咁你係想要 plan 一樣乜嘢婚禮？咁可能你講係啦。咁你個靚嘅意思係？有冇個方向？西客。係啊，你做 come on。我覺得靚嘅嘢咯，即係可能你哋 suggest 啲嘢俾我，然之後我覺得靚咯。你哋諗咯。明白。OK，咁或者可能我 plan 都冇乜期嘅。你個婚禮幾時話？就係咁啊！真係啊，咁樣啊，嘣一聲就冇期。呢就好有戲啊！唔該，真係咁咯。我想下年嘅2月情人節咯。OK，情人節我哋嘅期已經敷咗啦，我唔好意思啊。如果唔係，我就淨係幫你做註冊文件。係我就咯。嗱，如果你願意就嘅話咧，個客就唔係咁嘅態度。對唔住，我做唔到西客，我做唔到西客。願意就我哋嘅客係唔會咁嘅態度。係唔會咁樣。先但係講咁耐咧，唔係講緊個客有幾犀，係講緊你有幾犀。Sorry， 唔好意思啊。好直接。我即係，但係總之你係一下。我俾我講咗，唔係 sorry，俾我帶領過出去呢口嘅客人，佢哋都知道嘅，佢哋感受過。係你啊，就係你啦。阿 Kurt 而家講緊你 ，OK。所以呢個世界其實係冇西客，係有一個好嚴格嘅人幫佢篩選咗邊一啲係西客。Sorry，stop 翻先。但係如果佢自己變嗰陣時咧，就難講啦。係會點咧？你係點咧？即係有冇啲？咁但係幾時會分係你接同你接咧？其實係睇咁啱個 booking 嘅啫。我覺得真係睇緣分。緣分。咁你有冇啲真係接咗？宇宙嘅安排。跟住之後接完啦，開始咗啦，咁你都冇得推啦，你即係俾晒錢咁。有冇啲西客做啲咩西嘢咧？其實真係又唔可以話佢哋西嘅，直接啲得㗎啦，唔該，都係講緊你㗎 ，OK， 都係講緊你。要求好多，係咪？要求多都唔緊要，你要求多你唔講，做咗俾你，但係你又好啊，但係轉個頭就話唔好啊，但係你又講唔出係啲乜，咁我好難，即係我好難去 align 到。佢覺得佢知。佢覺得佢有個 vision，我要呢樣嘢嘅，但係你唔係，但係講唔到出嚟嗰樣嘢咯。係啦，個腦要諗咩啊？太空泛啦！你講實際例子啊，逼你啊要，即係即係例如啊，我想做條 jumpsuit 喎，好啊，幫你即係畫咗個 design。我覺得唔好啊，爭啲嘢，爭啲乜嘢啊？我諗唔到，你幫我諗啊！
咁樣咯。哦，哇！我想問你 plan 嘅時候，你除咗要整個 arch 之外，即係個場地嘅設計你都要諗啦，然後套衫你都要諗埋。係，其實我嘅所謂嘅我做嘅 planner 咧，我係由佢哋一落嚟嘅時候個 idea 啦，佢哋想點樣啦，咁我就會幫佢做晒 design，幫佢 brainstorm 晒所有嘢，跟住之後就會幫佢諗晒佢嘅場景啦，佢個安排啦，佢哋嘅 styling 啦，係所有嘅嘢，跟住同埋當日嘅 execution 係點樣啦，我要同啲 vendor 全部 align 晒，係啦，咁我係由頭到尾嘅。如果我話我想我一落機已經有一個紅地氈咁樣，可唔可以做到？可以。你講得出嘅話，我可以做到。俾足夠嘅錢就可以㗎啦。哦，因為成日都係用錢去講。咁最尾你個 jumpsuit 係點樣處理咧？呢個係真㗎嘛？你唔係吹水㗎嘛？呢個真嘅，呢個真嘅。最尾個 jumpsuit 係點樣處理咧？jumpsuit 嘅話，佢就同我講：咁我唔要啦，你退翻錢俾我。嚇！咁跟住點啊？佢個 wedding 着咩啊？佢自己再諗啦。哦，OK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方面就唔使。係啦，但係佢出嚟嗰個效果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套 jumpsuit 咯。我想問你哋唔需要處理離婚呢樣嘢噶嘛？係嘛？我哋有做離婚嘅。喂，點啊？好玩啊！你今日除我想啦。我想問離婚嗰個 same sex 同埋唔係 same sex 係咪？嗰個程序差好遠㗎，100分啊！我快聽嚟㗎，哇，係爭好遠嘅。我想問嗰個麻煩位係因為唔係呢一個國家處理定係咩咧？我已經要飛走嚇，要飛去第二啲國家去處理。係咯，因為我點啊？我唔明喎。你唔可以交翻俾離婚部，係咪啊？你係咪好麻煩啊？搞得我唔明，我哋飲啖酒。我冇搞得好麻煩，我冇搞。唔係，唔好意思，問錯問題，剪咗佢。係點咧？係咪好煩㗎啲工序？好癲啊！我想講呢壇嘢，即係點啊？因為撮合又係你哋，破壞又係你哋。嗱，等陣先，我哋一路陪伴佢哋。陪伴佢哋。冇人話 next chapter 除咗係結婚就係 next chapter， 離婚都係 next chapter 㗎。因為譬如舉個例啊，一男一女啊 Peter Mary 咁樣啦 ，Peter Mary 喺英國結完婚咁樣，咁翻嚟香港或者係佢哋之前佢哋可能英國人，然之後嚟移民咗嚟香港，而家喺香港呢一刻居住，有香港嘅身份證咁樣啦。佢離婚其實佢可以直接喺香港度申請離婚嘅，辦理離婚手續嘅，因為香港佢係可以即係淨係幫你處理個婚姻狀態，即係你要離婚咪離婚咯，你喺度登記咪登記咯，咁樣係冇問題嘅。咁但係鑑於因為同性婚姻未合法啊嘛，咁所以香港咧就唔容許去處理佢哋嘅離婚申請啦喺度。咁變相佢哋就要得兩個方法，一去翻去邊度結婚就喺邊度離婚，係啦。咁但係個問題係大部分嘅外國國家咧，香港你唔為意有呢個問題，因為你喺香港一路住緊。但係其實每一個國家咧都會有一個叫做居留條件嘅逗留條件嘅問題。你要逗留足夠某個日數，你先可以去開始入紙申請離婚咁樣。咁所以香港你冇為意呢個問題啫。但係如果去海外嘅話，譬如加拿大咁，有啲3個月，有啲半年，有啲年幾2年，你先可以入紙。咁除非你喺嗰度住嘅啫，如果唔係你點樣離婚咧？澳洲一樣，其他國家都一樣。咁所以等同就係你離唔到婚咁滯，除非你移民去嗰度啦，咁你咪申請咯咁樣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就唔得。冰島你更加唔使諗，你要2個一齊住喺嗰度2年先至可以遞紙。哇！係啦，所以基本上係等於唔得噶啦。即係離唔到婚噶咯，其實都。我哋都有方法嘅。呢個就係。咁咪 next chapter 唔到。next 唔到喎。呢個喐咗呢我喐咗成個人。previous chapter 喎。咁點處理咧？咁點處理咧？咁跟住就然之後都係嗰句啦，秉承我嘅精神，冇嘢做唔到嘅，咁樣啱唔啱先？咁我哋就揾咗最近嘅國家，咁就係關島啦。咁關島咧，佢中間有條法例就係話好似香港咁啦，你唔使喺嗰度，你唔係嗰度結婚，你都喺嗰度離婚啦。第二就係你喺嗰度嘅逗留條件咧係8日。8日你就可以離婚啦，即係話你有一個 trip 去嗰度去玩下就離婚啦。有冇人試過呢8日去關島結婚，第1日就結婚，第8日就離婚？冇。我即係變咗，如果我係同性嘅，跟住我想同嗰個人離婚啦，咁我哋就去個關島 trip 啦，8日啊，頂埋你最後8日同你。你唔使頂佢添，
一個去得㗎啦，我一個去得㗎啦。一個去得㗎啦， happy divorce 嘅，係啊，佢哋叫做你有冇試 happy 處理咁 divorce happy 嘅 vacation。 divorce 哦有啊，next chapter，真係有試過咁，但係你真係覺得係佢哋分開係好啲嘅？咁就係佢哋嘅事啦，係啊係啊。你有冇試過處理係結婚又係你哋負責，離婚都係你哋負責？有冇嗰種？本身我睇咗你哋同我講話啊，即係冇啲分享有趣事分享啊，各樣嘢分享，就係想分享呢樣我想分享呢樣。我聽，我嘢試先。 Do it 係點樣咧？幾時啊？我哋其實唔係幾個客都係咁啊，嚇？唔係一係啊，唔係一唔 pair，係多過一 pair，係多過一 pair 咁樣我想問情況最短唔係，我嘅想問個時間維持 combination 係點先？都係結婚離婚結婚。唔係結你個 combination 係 same sex 男女啊男男哦，sorry，男佢爆啲嘢出嚟有男女都有。男女都有呢個世界真係好亂啊男女都有。男女冇男女，你喺香港男女真係都可以嚟你唔使啦。係係，sorry，唔好意思即係男又有，女又有。係咁你頭先講個結婚離婚結婚嘅意思係咩啊？結完婚離婚，然後再同第二個結婚，冇錯 exactly。有冇人後悔再結婚？哇！大癲啊！我想問呢個係咩咩故事啊？你先，你要分你知唔知？嗰個係你知唔知？我開頭諗，唉死啦！呢個行業好辛苦啊，因為我哋冇recurring 嘅 business 啊，即係佢唔會再翻嚟揾我噶啦嘛，你結完就完咗噶啦嘛，嗰件點知你事。錯啦，係嘛點知原來有原來你都有 next chapter，喎，原來有喎唔咁樣。係淨係結完婚人哋 next chapter，原來你都有。我哋喺疫情嘅時候進入咗 online 嗰個 wedding 係喎，咁啊結婚啦，結完咗之後就可能佢哋真係結完之後咧，佢哋真係會一齊住，即係結之前佢哋冇一齊住，結完之後一齊住，咁啊你一齊住個摩擦就自然多啦咁樣。咁跟住就有一日我又接到個信息啦，話有冇做離婚啊？點嚟啊？咁樣跟住我心諗，大鑊啦，咁樣要做啊咁樣。跟住之後好啦，因為其實你諗疫情係佢開始揾我哋結完，應該21年係啦，22年就問我啦，即係1年啫喎。 22年就問我啦。係 OK，跟住問，但係過程中佢要處理好多嘢，因為頭先我都話可以其中一方離婚大陸8日，咁但係都仲有一個條件嘅，就係雙方要同意。咁佢就用咗好多時間說服翻對方去同意，即係佢單方面上嚟啫。咁另外嗰個唔想嚟住，咁嗰件事一樣做唔到，一樣都係膠着嘅。咁直到就係佢哋都覺得可能膠着得太耐啦，越 OK 啦咁樣，咁就嚟啦咁樣。跟住就23年就嚟。咁我話其實點解你要咁急？因為佢23年揾我，佢就問我一個日子啦，一個時限，可唔可以呢個時限之前完成？我話好趕喎，不過我就嘗試啦咁樣，因為都有一堆文件需要草擬，唔係就咁我填張紙遞個表入去就得嘅，都要揾律師去填一堆方，同埋其實對方都有要簽嘅，即係唔係就咁嘅。咁同埋之間有好多嘢要處理，因為你除咗解除咗個婚姻狀態之外啦，咁你個財產咧，各樣嘢咧，你有好多嘢要搞嘅，唔係淨係咁樣。咁跟住之後佢就話因為我已經揾到下一個春天啦，我要同下一個春天結婚，咁所以我一定要喺呢個期限之前離到婚咁樣。但係呢個人都幾冇諗喎。咁如果你下一個春天好快就變冬天咧，咁佢揾下一個春天咯。咁我咪又有生意咯。係咯，祝福你繼續揾到你嘅春天，亦都祝福你繼續揾到你嘅冬天。我哋其實坦白講，點解我哋到而家我哋都冇特別去喺個 website 度或者個人嘢講我哋有離婚呢個服務咧？因為我其實坦白，我哋覺得結婚真係一世嘅。咁我想問嗰個人再同個春天結婚係咪都係揾翻你哋？係去咗另外一個國家度結。好癲啊！我想講呢件事都遇過另外一個情況就係最後喊住上嚟笑住走嘅，喊住上嚟就係話原來佢想同嗰個人離婚，離唔到，都係 lesbian 嚟嘅，想離婚離唔到。佢話因為另外一半用咗佢嘅名義，用咗佢屋企人嘅名義借錢，屋企俾人淋晒紅油，好想離婚。離唔到，香港冇辦法解決到呢件事，好想同佢斷絕晒任何拉楞，但係解決唔到。跟住深刻，因為我哋又冇專登去寫啊嘛。跟住深刻佢唔知點樣聽個 friend 講，喂，呢間嘢有做same sex 結婚，不如你試下問下佢哋有冇做啦咁樣。咁佢都好 desperate，佢話揾咗2年都搞唔到，跟住最後揾到我哋搞到，所以佢就笑住走上嚟，真係喊晒，分享好多咁樣嘅情況，咁樣嘅情況咁樣。好，最後我想問下你兩位點樣睇同性婚姻呢樣嘢咧？即係同性
婚姻婚禮呢樣嘢，你哋兩個係點樣睇咧？點樣睇呢樣嘢啊？其實本身我對婚姻呢樣嘢嘅話，就都係一個神聖嘅嘢啦。咁樣即係你結婚就一生一世㗎啦嘛。所以呢樣嘢絕對唔係一個兒戲嘅事，係真係要考慮好清楚嘅事嚟嘅。係啦，咁樣咯。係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課返同性嘅話，我諗應該大部分嘅人嘅憧憬都係以一生一世為目標嚟去做結婚嘅。我諗我哋見咗好多同性嘅 couple，佢哋要去到結婚嗰刻咧，佢哋前面 make 嘅 decision 係可能真係，或者佢哋經歷過好多嘢先行到呢一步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哋對呢個愛情係比起straight couple 更加珍惜，係啦，珍惜珍重咯。因為我唔係話 straight couple 佢哋冇經歷過嘢就咁容易一齊，而係佢哋最少佢哋行埋一齊嘅時候，佢唔會俾到屋企人一個歧視啊，係咪？但係基本上你一對 same sex couple，佢一齊嗰刻，屋企人已經會有唔喜歡嘅情況，一定有。即係就算之後接受都好，但係一開始你要如何出櫃，如何說服你屋企人都已經係一件事啦。咁至少 straight couple 都少咗呢一步。我哋有啲 couple 係揾我哋結婚，去到最後錢俾晒㗎啦，去到可能臨尾嗰3個月之前同我哋講個婚禮 cancel 啦，佢哋都要分開添啦。原因係原來佢哋 propose 之前都未出櫃，揾我哋之前都未出櫃，跟住去到臨尾嗰時嗰刻我都係想邀請爸爸媽媽出席，我而家就同你講先，跟住我話喂，好危險喎，你哋呢個動作咁樣，跟住佢都係啊，佢真係做咗咁啊，最後結局就係咁啦。非常之多謝阿 Kurt 同埋 Thank you。咁如果咧你哋都想進入你人生嘅 next chapter 咧，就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share 條片啦 ，comment 俾我哋啦 ，OK。咁如果想要佢哋嘅資訊咧，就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咁我哋兩個介紹咧係冇折嘅，但係我哋有用分嘅，咁所以記得都要咧話係我哋兩個嘅 YouTube channel 睇完咧就去揾佢哋喎，OK。Thank you，求收曬，拜拜。